知道呢度仲未出嘅。你自己撳到慢少少嘅。佢有 delay 嘅。嗱，呢度出咗啦。我都未有啊，基本上我撳咗直播都未有啊。我而家呢度出咗啦，YouTube 出咗。等我轉頭先。YouTube 出咗啦。live 緊啊！係啊，慢少少嘅一定係，因為始終 delay 10幾秒嘅 live。咁我係咪撳入去呢度？係啊，撳落去睇咯，睇到。係，今日好特別啊！雖然咧就喺我自己嘅地方，但係點解會多咗位靚女咧？呢位靚女就勁啦，勁在咩咧？原來佢係醫學美容嘅專家嚟嘅喎。咁佢做啲咩專家咧？講真，一個醫學美容咁，當然要問翻佢先知啦。Hello， 大家好，我係 Winnie 啦。咁我公司係 Leo Clinic。咁今日咧有幸就邀請到阿陳大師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咁多年咧喺醫學美容，我就係一個專家啦。譬如大家可能想問我皮膚啊、輪廓啊各方面嘅嘢，我都可以好專業咁解答到大家嘅。但係咁多年以嚟咧，有一個問題就係、好多人都問我脱物、面部嘅物，咁我當然要揾翻專家啦。咁你又問啱人啦？點解咧？梗係揾我去講啦，係咪先？咁但係當然啦，坊間有好多面相嘅師傅都話知唔知咧？其實知嘅，但係只不過咧，好多人咧都唔係好精要去講。咁點解我會咁講咧？因為基本上有好多人成日都講一句面無好至身無好物，係咪有粒物質都要脱晒佢啊？咁當然有啲咧可以唔脱都得嘅，但係有啲咧脱咗佢，你個運程又好，或者你個將來嗰個叫做家居啦，或者係嗰個叫做感情啦，或者係嗰個人生裏邊嗰路程咧，都會係有另外一個方向。原來粒物都會有咁大嘅影響性嘅。咁但係其實面上面嘅物咧，係咪真係有親都係唔好嘅咧？大致上咧都係叫做上書所講，唔算理想。但係唔理想之餘咧，你諗下好多藝人明星咧，都會有一啲叫做面上嘅位置咧都有物㗎。你諗下，譬如好似呢張咁樣，方為人知，大家都當然啦，你而家手機直播嗰個咧未必睇到，有一個咧有粒物啊。聲音好似有啲邊個？你講緊係 YouTube 嗰度？係兩把聲。哦，個咪啊，因為係嘛？有回音啊，係啊，兩把聲。依家會唔會好啲啊？係啊，聽唔聽㗎？唔緊要，技術咧由得佢慢慢教下先。但係依家呢分鐘咧，我哋喺 YouTube 嗰度咧就有一張相咧，就係有一個好著名嘅藝人咧，喺中間有粒物質啊，大粒物質啊。咁嗰粒物質嚟到講咧，有人就會話好好，有人就會話唔好嘅。咁啊，嗱，如果你話以向好嗰方面諗咧，嗰個位置嚟到講咧，有人係話佢觀音物嘅。咁你聽落去係咪好好聽咧？好慈祥啊，觀音物。咁但係亦都有啲學者去講咧，就叫做二龍珍珠物。咁你諗下，好勁喎！但係呢個名聽落好勁啊！最尾嗰兩個字有冇聽清楚？珍珠嚇。咁你變相你諗下，爭嘅話係點樣爭？爭嘅話係會唔會有問題出現咧？啱唔啱？呢個你就要咁樣去演繹同埋去了解呢件事咯。咁但係譬如喺同一個位置啦，會唔會喺你身上同喺我身上會有唔同嘅呢？嗰粒物？咁當然啦，你頭先所講咧，你同我因為有男女嘅區別咧，係會有機會唔同嘅。咁點樣唔同咧？譬如男咧就基本上睇翻左邊嘅位置影響性比較大。女嘅咧就睇翻佢右手邊嘅位置影響性為之比較多。咁所以咧就要睇翻嗰個男女嘅界別去諗翻左右先。但係整體性咧，好坦白咁講，都係要睇位置。咁所以如果你個位置好嘅話咧，講真一句，我建議咧有陣時都未必一定要脱物嘅。
未必，即係意思其實唔一定需要脱。係啦，咁但係當然要睇翻位置啦。依家你口講咁樣計咧，因為大部分人唔知啊嘛，就係 YouTube 嗰啲朋友咧先睇到張相啫。咁如果你話 Facebook 嗰啲睇唔到嘅話咧，我哋只係可以憑空去講嘅話，呢度一粒物，咁脱定唔脱好啊？嗱，重點嚟啦。如果你係要脱嘅話咧，呢一粒物一定要揾專家脱。點解要咁講？因為通常去到物質嘅話咧，因為佢食咗落去一啲叫做血管同埋根源嗰度。如果你唔係揾專家脱咧，求其揾啲檔仔30蚊、80蚊嗰啲點兩嘢牙籤篤幾下嗰啲咧，你就好大鑊嘅，仲衰過唔脱，係咪啊？嗱呢一下咧就即刻到我啦，係咪？呢啲好專業嘅嘢啊嘛，係咪？啱唔啱？嗱當然啦，其實大家聽過頭先阿師傅講啦，有物同質，其實物同質有咩分別咧？其實真係有分別嘅。物咧通常 size 係比較細啲，同埋平面嘅；質咧就會係凸起 ，size 都會比較大啲嘅。咁所以咧，我哋脱大家都會用翻係 CO2 laser 㗎啦，尤其是而家啦，科技發達啦，咁都會用 CO2 laser 去脱。但係脱嘅方法又會有唔同嘅喎。咩叫 CO2 laser？ 係啦，二氧化碳激光，我哋會用二氧化碳激光，係咪啊？嗱，佢最好嘅地方係咩咧？你做完之後唔會血淋淋㗎。哦，你即刻好似幫你收咗咗傷口口去，係啦。咁啊真係爭好遠，因為大部分有拉嘅原因咧，就係因為個傷口唔可以即時去搞咧，你自己埋口嘅話咧，就一定有拉咁搞。但係如果你呢個叫 CO2 嘅 laser 咧，你話即刻可以叫做修復咗嗰個傷口嘅話，咁你個拉嘅情況都會減低咗好多啦。係啦，亦都會因應翻你個物同埋個質嘅情況咧，咁好老實。即係你話一次係咪完全脱到咧？大家有心理準備啊！脱物同脱質都係一樣嘅，唔會係一次性咧就已經可以根治得到嘅。係咯，我都聽過坊間有啲就算做美容嗰啲都講啦嚇，有啲物咧，可能好簡單好淺嗰啲咧，佢話師傅你呢啲物咧可能都要貼5、6、7次，哇咁多嘅咩？佢話係㗎，有陣時你唔好諗住咧一次就可以係叫做完全冇咗，即係我心口咧呢度有粒物咧都貼咗3次。睇過睇唔到，你要拉低多少少嚟。我除樓拍俾你哋睇。呢度其實就比較朦㗎，離遠睇未必睇到嘅，但係即我都貼咗3次咧，仲有少少控喺度。但係因為咧喺夏天接住嗰啲時間咧，我又費事，因為有機會個傷口發炎啦。第二樣嘢潮濕嘅天氣咧又唔係咁好啦。第三咧嗰陣時我去嗰啲檔仔度啊，真係危險㗎嘛！證明你太遲先認識到我咯。係啊，嗰陣時係真係好早期嘅意思嚟。係啊，因為你用二氧化碳激光咧，佢係一個氣化嘅，所以咧佢即時接觸到所有液體嘅嘢，佢都會氣化咗。咁所以就傷口咧即時已經愈合咗。咁聽落去就生命又安全同埋比較保障多咗喎。係啦，咁但係當然啦，好需要就係嗰粒物或者質，我哋係咪真係需要脱咧？要睇翻位置咯。剛才所講易溶珍珠物咧，講真啊，唔好介意喺呢度咧大膽去講嘅話，我去講咧係應該脱咗去嘅。除非你想做一個最高嘅領導或者女強人或者男嘅主人強人，你先至係唔脱。如果唔係咧，講真一句係脱咗係應該嘅。對於個感情穩定好多，對於個家庭和諧好多，對於你自己嘅做事能力咧，都會平穩地上升，都會好好多。呢個係要，因為你諗下好辛苦嘅，每一日咧都同人哋爭競爭，你先至有進步。咁你會係覺得好攰。但係如果你話脱咗嘅話，唔使爭，慢慢嚟，咁變相嚟到講係會好好多個形式嘅運程啦。咁但係有冇話嗱？頭先講咗啦，呢粒物係最好就脱咗佢啦。有冇話邊啲物其實基本上你有嘅話咧？都唔使點睇，都係需要脱嘅咧。大部分喺面嗰度咯，但係你亦都要保留一句戴頭盔先。講真就點解有啲人咧都係喺塊面度有物，或者喺個鼻嗰度有物？你哋想上學咧，呢啲都唔係一粒好物嚟嘅。基本上應該係要脱嘅，但係要睇翻個位置咯。咁就即係譬如你有一個韓國好出名嘅藝人明星，佢都有粒物專登咧點翻喺呢度嘅，佢專登俾人自己點喺個鼻嗰度。咁講真一句，如果你話喺上書嚟到講咧，呢個係叫做破財物資。你諗下，一講破財嘅話，你諗下係咪應該要脱咧？但係佢可能一個叫做最高啊、最叻啊、最有名嘅藝人明星，佢大把錢去破咧，咁嗱呢個就另計，因為佢係為咗一個叫做美豔，
而係話到明唔會脱嘅呢粒物就。咁但係我哋就梗係會建議佢脱啦。咁但係當然啦，脱嘅話記住又要補充一句，都係要睇翻咧，你係咪專業專科去脱？因為如果你唔係專業專科去脱嘅話，呢粒物亦都好大鑊嘅一樣嘢。你喺個鼻度喎，頭先講開咩啊？個鼻係等同於破財包啊，係會有機會成世都會破財噶嘛。哦，即係成日咧啲人講咧鼻頭無端端生咗粒暗瘡，跟住就話俾你聽，你嗰排就係破財啦。原來係同一個道理嚟嘅，所以大家咧見到個鼻咧有物啊，有啲即係咪應該話個鼻嘅位置，只要有啲唔應該存在嘅嘢出現咗咧，理論上都應該要盡快拎走咗佢。即係等於你暗瘡咧，講真一句，你盡快搽啲暗瘡膏啊，搽啲消炎藥啊，令到嗰件事情都盡快淡化係最好嘅。如果唔係咧，喺嗰短短嘅時間咧，包你個荷包都盡量必血㗎啦。即係只不過個必血係由邊邊去必啦，係咪？唔係應該話睇下你自己撳佢出嚟啦，定係佢自己去幫？係應該話自己跌咗出嚟。OK，係點樣都要留㗎啦，就係如果你自己跌咧，好慘嘅一樣嘢，你唔知跌幾多。係。你諗下，如果你個荷包有5000蚊喺度，你唔係淨係冇咗5000個噃，係你又要申請身份證、Visa 或者係車牌或者其他證件，變相你諗下嗰度揦埋都萬幾蚊㗎啦。跟住仲要請假去做呢啲嘢咧？咪就係咯，全部一系列都係你破財嘅跡象嚟㗎啦。嗱，我哋頭先啱啱就講咗鼻啦，我即刻諗到啦，眼附近咧係咪有啲叫淚物嘅咧？嗱，又要睇翻位置，有好多人咧成日都話眼邊啊、眼皮啊、眼側邊都係叫淚物，真係呢個要睇翻位置。如果喺眼肚嘅底下啦，呢啲位，叮叮呢啲位就可以稱之為淚物。即係眼角以下咯喎，係咪？即係我哋畫公仔畫喊嗰個圖案嘅時候嗰個位置。係啊，你基本上流眼淚嗰啲位置咧，滴落嚟嗰個位咧，咪叫做淚物咯。但係你去到眼肚咧，又唔係喎。OK，眼肚係即係正中眼肚位啦，呢啲就唔係啦。眼肚嗰啲叫紫色宮，咁嗰個位置咧，男女咧就有分別啦。當然左同右，咁但係咧代表係咩咧？你個仔女有問題。只不過要睇翻嗰個位置嗱，當然啦，呢個真係要睇翻每個人個人去打造，即係唔係話自己咁樣講完出嚟一個 demo 話俾你聽，你肯定嗰樣嘢，唔係㗎，即係基本上，所以咧點解我哋要話揾一個專家去講醫學美容嘅，揾一個專家去講面相嘅原因就係咁解。你講完之後，你有個基本嘅概念啫，唔係代表你已經認知咗嗰件事啊嚇。係啊，正就係上次阿師傅叫我要脱咗嗰粒。係嘛？係啊！你上次有同我講嗰粒一定要脱，跟住我就好乖地即刻翻公司脱咗佢啦。好耐啦，都基本上。係啊，都好耐啦。跟住原來就係小朋友嘅問題啦。咁但係嗱，我哋知道啦，眼周咁淚物其實有咩影響咧？如果我唔脱，好多人咧都認為，淚物咪喊咪冇問題咯。我都係咁諗嘅啫喎。其實4個大字多愁善感，你認為係咪一件好事啊？感性咯，即係個人係咪？感性得嚟咧，講真啊，最慘嘅一樣嘢就係佢係唔係都喊㗎？OK，咁咪先至為之叫淚物㗎嘛，係嘛？OK，即係我脱咗嘅話咧，就唔會咁容易情緒波幅啦。我都係咁諗啊。簡單啲，即係你容易喊，咁即係你個情緒其實好波幅。當你情緒波幅嘅時候，你做任何事咧都會有影響嘅。咁如果你講起呢句咧，亦都要補充翻一樣嘢，點解要咁樣講咧？講真嚇，即係情緒波幅嘅話咧，依家個年代問心講，都好多人有情緒病。咁如果依粒物咧係影響你嘅情緒波幅嘅話，頭先你所帶出個信息嘅話，咁引致到你情緒都會係有機會咧係有問題嘅。咁你諗下係咪應該要去着手去解決咗呢件事咧？但係呢個又係好危險嘅，真係要揾專業啊，唔好介意啊。因為始終太近眼球咧，你變相嚟講，如果你真係差少少啊，真係分之咩毫微啊，貌之千里啊！如果你做錯少少咧，講真係一個有機會睇唔到嘢，或者影響你個眼角膜㗎。呢個真係謹慎啊，要戴頭盔嘅一個重點嚟嘅，呢個真係。咁但係我想問啦，如果我喺眼嘅位置啦，呢個位有粒淚物，我個淚物係平嘅物同粒痣又有冇唔同咧？平嘅物同埋痣咧，講真一句，因為你痣咧通常都會係先天性嘅，即係你已經係一早已經有。但係有啲物咧好奇怪嘅人啊！我哋做咗幾廿年人啦，
咁基本上咧，有啲物咧點解無啦啦會出現咧？咁一個叫做咧醫學嘅角度形式去講解就係佢哋叫皮膚嘅底層咧色斑病變，有冇錯啊？我可以咁講嘅，因為其實點解會有物同痣咧？因為等我拋呢個書包就多啦，係咪？係。咁就到我拋書包嘅時候就係、其實物同痣都係我哋皮膚底層嘅黑色素積聚咗喺度，咁然後慢慢咧因應我哋個皮膚嘅新陳代謝浮上面嘅，所以成日都會有人同我講，我以前冇嗰啲粒物，唔知點解突然間走出嚟。係好奇怪就係咁解咯。即係你諗下，最重要一樣嘢咧，就係如果你話物咧物屎啦嚇，多數都係後天咧無啦啦色斑嗰啲咁嘅色水咧去改變，然之後引致而成嘅。咁如果你物痣咧，因為係大部分突出嚟噶嘛。佢好多時大部分唔係全部，都係先天性咧，一早已經係遺留落嚟。但係如果你喺迷信角度咧，又要可以去講翻一樣嘢，因為今日都始終都係有關於玄學可以講呢樣嘢。以前有一個老人家嘅説法，古老嘅文獻咧講嘅，一粒物痣咧等同於一個靈界嘅朋友，去依附你嘅身裏邊，即係等同於咧你嘅冤親債主多唔多啦？即係咁講。即係如果我好多有天生。先天一出世，我有好多痣嘅時候，就即係冤親債主好多啦。係啊，有個人咧好簡單早幾年識嘅朋友啦嚇，佢好奇怪地一個上咗年紀都唔係大好多，大我幾年啦嚇嘅男士咧，佢嗱唔係3級㗎，但係佢講嘅嘢好特別嘅。因為佢話後生嗰陣時，佢阿媽帶佢去睇嗰啲廟街啲相士咧。喂，你個陰囊裏邊咧有粒物嘅，唔係陰囊裏，唔係裏邊，陰囊外邊。外邊。咁我覺得奇怪啦，佢都好奇怪咁樣演繹俾我聽。因為問心講，佢又冇除褲俾佢睇，咁佢點知咧咁樣？咁原來某啲特質、某啲特徵都會係令到嗰件事情咧，相學演繹得到出嚟。OK。呢個好奇怪啊！咁講真一句就咁，但係當然啦，呢啲咧，如果你話你又好驚一啲靈界嘅朋友嘅話，唔好介意啦。咁你梗係更加要脱咗去穩陣啲啦。點解要跟住你咧？係咪先？可能有啲嘢叫做喺今世度咧，要揾一啲叫做擺脱或者係解決嘅問題形式，變相咧更加要去揾方法去解決咗佢咯。咁但係嗱，我哋頭先講咗眼啦，講咗鼻啦，咁講埋個嘴啦。啲人成日都話為食物。咁嗰個人係咪就真係有嗰粒物嘅人就會好中意食嘢咧？咁即係譬如你知啦，女士尤其是又嚟而家踏入夏天啦，大家都追緊呢個減肥。咁我唔食，唔係咁我脱咗呢粒物，我咪唔使為食咯。理論上咧，你咁樣講係啱一半嘅啫。OK。因為如果你以相學咧，為食物係講嗰個人咧，係對於食嗰方面嘅要求比較實。唔係話真係唔係話狗屎垃圾咁樣擠落口啊，唔係啦，唔好意思，即係嗰個要求係比較多，但係當然要睇翻邊個位置。我哋有一個叫做咧相學嚟到講叫做食祿二倉啊，即係倉庫嘅倉。佢喺嗰啲地方度生嘅話咧，就有機會喺衣食嗰方面咧有啲問題性嘅存在。咁但係當然啦，有啲人係奄尖到極點嘅話，我都會建議佢脱咗佢。即係我都見過，因為我都做咗咁多年咧，講真一句，有啲客咧係佢自己都講咧，佢奄尖嘅程度咧係可以叫咗一碟嘢唔啱嘅話，成碟退或者唔要找數埋單走人。咁好似影響到其他嘢喎。佢嗰個形式比較嚴重啲咯，太 mean 咯呢樣嘢就，我唔會建議咁樣諗嗰件事咯，當然。咁但係為食物即係我頭先仲以為有嘅話，就意思即係佢豐衣足食添，唔使擔心。原來係完全同我理解嘅嘢冇分別，大家可能都會了解。如果你咁樣講就真係要睇咩啦？呢個睇咩咧？就係嗰個叫做佢個八字有冇食神啊？食神重嘅人咧，就真係喺呢一世裏邊咧，豐衣足食嘅機會比較多。嗱，呢個又牽涉去第二樣嘢啊。即係如果你話以面相嘅範疇裏邊咧，嗰個食祿二倉就係代表佢奄唔奄尖，對於食嘅要求高定低嘅啫。咁即係其實喺嘴邊嗱，咁我想問下，係咪圍繞住嘴邊嘅我哋都叫做為食物咧？唔係，睇位置㗎，真係要。OK。睇位置啊，只不過咧，如果你整體性去講解咧，今日即係喺呢度披露一下。口個位置咧，我哋叫做上中下緣嘅位置，個口嗰位，我哋叫做水星嘅位置。咁水星嘅位置咧係代表一個腸胃、婦科
嘅位置，所以要睇翻個位置，唔可以一概而論。即係要睇位㗎，講真一句就。所以係基本上每一個形式上邊咧，要講解得精準嘅話，真係你拎張相嚟，你拎個人俾我睇就肯定準。但係如果你就咁講咧，大概個位置俾你哋有一個概念嘅啫。嗱，所以大家要諗啊，當初咧，因為好多客人咧就走嚟同我講，我嗰日睇咗個乜乜節目啊，我睇咗本咩書，或者我睇咗個咩圖咩報導，話嗰粒癦唔好，所以我去脱。咁大家就真係要知道，其實癦都有好同唔好嘅，當然，但係個問題就係唔係喺你身上係有呢一件事咧？咁就真係要揾師傅去了解清楚。聽嚟好似咧，你咁樣講嘅話咧，好似你話你介紹一啲客嘅位置嚇，就你有嗰個 plan 俾人哋嘅喎。係啊，嗱，今日講癦啦，咁所以哇幾好啊！師傅幫我攞埋張紙俾大家睇啦。因為今日講癦啦，咁其實大家聽完之後都會對自己面上面嘅癦有好大嘅疑問嘅。咁所以咧，我哋為今日嘅呢個直播咧，咁我哋就會有一個優惠俾翻今日所聽嘅聽眾啦、觀眾啦。咁咧喺呢3日入邊，如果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就可以 inbox 我哋喺 Facebook inbox 翻我哋公司。咁我哋咧就會有同事盡快同你聯絡翻，咁就安排呢個脱癦嘅。咁我哋個脱癦有優惠之餘咧，888蚊就2粒。咁就1388蚊就可以脱5粒，咁然之後咧就係另外 C Pen 咧就係1888蚊就可以脱到8粒嘅。咁最重要係咩咧？咁唔係你上嚟話俾我聽我要脱邊粒就脱邊粒，或者我話俾你聽你要脱邊粒㗎嘛，係咪？咁當然啦，我哋請得阿陳師傅喺度嘅時候咧，我哋梗係要求陳師傅幫我哋做一樣嘢㗎啦。如果咧大家喺呢段時間呢3日入邊去 join 呢3個 plan 嘅話咧，咁可以免費俾阿陳師傅建議話俾你知道，你面上邊一粒癦係一定要脱嘅。即係如果你話基本上你都真係好多，我見過有啲客啊，佢塊面咧有成10幾粒㗎。咁但係當然啦，你話一次過脱咧，咁當然就最好啦。但係你唔能夠一次過脱嘅話咧，就當然你可以睇翻你自己個位置係邊一樣嘢係最緊要，或者邊個位置影響得比較深遠啲嘅，就解決咗嗰個位置嘅問題先咯。咁當然，如果你哋有更多嘅其他問題，到時就可以一併咧就揾阿陳師傅了解。咁但係為咗我哋今日咧主要嘅主題咧，我哋咧就有一個優惠俾翻大家嘅。咁大家記住咯喎。咁除咗我哋頭先所講啦，有啲癦大家會知道就係眼啊、鼻啊、嘴之外咧，其實好多明星咧都有好多唔同嘅癦喺塊面度嘅。咁點解佢哋又唔脱？嗰啲癦究竟好定唔好咧？有冇啲例子我哋可以講啊？有啲例子可以講嘅。第一，你攞翻我自己嚟講先啦。我有呢粒癦咧，我講到明咧，我自己暫時唔會脱嘅。點解講暫時咧？嗱，類似個依粒嘅，依家就嗱 YouTube 個朋友睇到㗎嚇。因為依一粒咧喺依度啊，依個位置度。腮邊係咪啊？講一個故事俾大家聽先。以前咧做得師爺嗰啲咧，有冇嗰個概念咧？佢哋會有一粒癦喺度摸下啲鬚嘅。哦。有冇諗法？呢個知唔知點解？師爺係愛嚟諗計㗎嘛。師爺癦咧，講真一句，即係等於依家，因為我暫時我都仲要係用個腦咧去轉換下幫人哋解決問題嘅方法，要比較多咧，即係諗計多。我脱咗佢，我冇計嘅。咁但係嗱，如果師傅照你咁講啊，如果我係從事一啲要用傷腦筋啦，要諗計嘅人，我係咪本身呢度冇粒癦，我咪應該要喺度點翻粒癦咧？嗱，睇下佢個形式上點啊。咁講啫，佢睇下佢做邊一類型嘅嘢。即係如果佢係做律師師爺嗰啲咧，問心講，如果你冇嘅話，我可以建議你點嘅。但係亦都有得有失㗎。但係所以要睇翻位置去點啊。但係如果你話揾專業嘅去點，譬如佢哋咧，應該都有啲加顏色嘅色水嘅話都有嘅。咁但係如果你話而家嚟到講最主要講脱癦先，但係只不過有啲癦點解我哋唔脱咧嘅另一個原因係咁解。其實唔係代表完全好晒，但係只不過某啲位置咧係幫到手嘅話，我係唔去搞佢住啫。OK， 咁唔去搞佢住嘅意思，但係你頭先解釋咗啦，因為我而家真係需要呢一樣嘢，所以我唔去搞佢住。冇錯。咁即係過咗，我可能即係譬如我已經係上咗軌道啦，有好多客都已經係基本上都唔使我去諗計。其實你已經上咗㗎咯喎。有冇神台啊？即係你要諗下，講真一句嘅，當然啦，依家有好多疑難雜症啊。雖然我做咗成20幾30年啦，對於呢行 part time 連埋呢個正職，
但係有好多疑難雜症咧，講真一句，真係要遇到個問題咧，我先至諗到個方法。即係有陣時你未必真正即時咧，你一講完我即刻諗得到啊！要遇到嗰個問題咧，我先諗到嗰個解決方法。有陣時好似咧，我哋同中醫都冇乜分別，我要係對症下藥嘅，都要所以暫時嚟講咧，你話係咪應該要脫？我又喺呢個 moment 我唔答你住，但係只不過咧有機會嘅話，可能我都會脫咗佢。但喺而家呢一刻，即係所以其實同埋因為我歲數未到啊嘛，去到個歲數影響大嘅話，咁即係其實應該係話。我哋睇嘅所有嘢唔係淨係睇個位置同你本身個人夾唔夾啦，我哋仲要睇你嘅職業啦，睇你而家個生活情況啦，係咪？睇你歲數咯，歲數。因為點解咧？中國嘅相書咧，面上嚟有個好精要嘅，佢哋咧係會講解晒咧每一個位置嗰個歲數嘅。咁譬如你而家呢個位置，我話到明下庭啦嚇，變相咧係晚年嗰啲位置噶嘛。咁如果你行到晚年嘅話，個影響性係邊一個位、邊個歲數嘅話，嗰個影響性大咧。咁講真一句，真係要搞去。但係當然我而家保留關子，我就唔會講俾你聽我幾多歲啦。仲係好後生係咪？外表好後生啊！但係我正想問啊，因為咧前排咧我都有個客人咧喺鼻梁咧呢個位置左右咧就有一粒癦。男士嚟嘅。邊個位置喎？鼻梁。鼻梁呢個位置。嗱，要睇翻位置啊！真係呢個位咧。係啦，呢啲位置咁跟住咧，佢就意思咧，可能係啲人話男士咧喺鼻梁有癦咧係唔好嘅。其實就唔關男女士啦，呢個就男女都應該係脫咗佢嘅。呢個又係啦，簡單去直接講呢個重點啊！大家如果你想記就記低啦。呢個叫做危疾宮。你聽到危疾呢兩個字，你覺得點？即刻知道要買保險。嗰度有粒字。我淨係你快啲，我淨係諗到我聽日要即刻呢個秘密咧，呢個直播先講啦。輕則生痔瘡，重則腸有問題。即係男女都有機會。即係尤其是咧，你有冇諗下依家個年代咧，多咗腸嘅問題性。係呢幾年。大腸小腸都多咗嘅，所以咧，如果你話男女士有依粒癦嘅話咧，講真一句，睇下咩位置啦，當然真係。即係你上咗高啲嘅話，唔係嗰個位，我答你唔到啊。咁但係如果你喺呢個正咧，頭先你所講呢個位置咁樣，鼻梁下啲呢個位置。係啦。即係好多人正中啊，定左側咗少少，右側咗少少，都要真係睇嘅，大家要知道。睇嘅呢個就咁，但係大部分呢個位咧，衰啲講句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即係一定要揾佢去搞佢啦。講真一句就，但係基本上絕對唔可以留啦嘅，真係呢個位。你留啦仲衰多兩錢嘅。嗱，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點啦，就係其實脫嘅過程啦，我哋個深淺度咧，直接影響住咧。但係其實咧，我又想八卦問下，即係如果你係專業咁樣嘅，以前咧好多人咧脫癦都係揾刀噶嘛。咁佢揾刀戒完之後咧，問心我有個朋友以前喺後面有粒瘡喺10幾年前。佢開咗2次手術，點解要咧？第一次咧就割咗粒癦，第二次咧就諗住縫咗笪拉佢，但係原來唔得嘅。但係其實而家呢個手術咧，咁基本上或者呢啲咁嘅 CO2 嘅 laser 咧，係咪令到嗰件事情已經係可以減低90%嘅咧？係，因為咧大家要明白有啲癦啦，或者痣應該話有啲痣咧比較大粒嘅話咧，我哋都會建議咧要做手術形式嘅。但係好老實喺得面，你用落刀戒嘅話咧，咁其實有疤嘅機會咧都係會高嘅，因為你始終有機會需要聯針啊各樣嘢，咁佢有疤嘅機會就會高啦。咁但係而家用緊科技發展得好快 ，CO2 laser 就係我哋會好似你當佢好似一把戒刀咁樣啦。我哋就將佢皮膚表面一路批走佢。咁當然我哋點解會話頭先所講啦？嗱，呢個又引申可以解釋翻俾大家聽，點解唔係做一次啦？因為你唔會批得好深，當我批得太深嘅時候，你就會凹咗入去。我唔想佢凸起啫，但我更加唔想佢凹咗入去啊嘛。咁啊係喎，凹咗落去講真一句好大鑊嘅一樣嘢，你啲肉咧唔會凸翻出嚟嘅。係啦。但係原來你慢慢批嘅話咧，引致到佢慢慢凹落去咧，可能個機會係好多。係啦，我哋就會減少，因為我情願做多2次，等佢個色慢慢再浮上嚟嘅時候，我哋就再批。咁 CO2 laser 頭先所講啦，佢二氧化碳激光，佢氣化咗，令到你即時收晒，唔會有流血嘅情況，佢個結
焦嘅情況就會好好多。我又有問題啦，咁樣就依家咪有啲叫做冷凍倉技術嘅，係咪類似嗰啲咁嘅嘢咁？類似，但係冷凍嘅技術咧有一個問題就係佢會有機會咧令到咧周圍嘅皮膚都會受到傷害嘅。哦，都會啊！係啦，因為佢係噴凍死，係啦，佢會令到周邊可能會凍死咗，甚至乎亦都。另外仲有一個叫做電灼嘅方法，用一個熱化氣化咗佢，再加個電流咧，就將佢整走咗佢嘅。哦。係啦，咁所以有唔同嘅方法，咁但係最安全而愈合得最快嘅咧，暫時咧都係二氧化碳激光咧，嗰個愈合同埋安全程度亦都會比較高好多。咁其實應該如果你聽落去嘅話，講真一句都幾抵喎，咁你。係啊，因為你諗下，如果你一般嗰啲咁嘅點下啲藥水啊，又話 laser 啊咁樣講啫，我呢啲揾 laser 好耐啊，10幾年前整嘅。咁講真，佢去最初嗰笪啦都幾大。即係你慢慢你諗下，我10幾年之後到今日咧，咁講真，佢梗係細咗好多啦。最初係凹咗落去一個位置，但係佢都未甩晒嘅。咁你諗下，我都脫咗3次啦，心口呢粒。因為佢咧密緻嚟嘅，凸起嘅嗰個位就，咁但係當然嗰個技術問題咧，呢個就凸起咧永遠最快咧就係我可以幫你最快定去平咗，但係個色咧係真係要時間嘅。哦，係啦，個色就要時間，就唔係一次半次就已經可以冇。咁我又要為大眾去謀福利啦。咁你呢個價錢咪包脫㗎，大佬？呢個係。呢個價錢咧係包脫嘅，所以有個100% guarantee 嘅，係嗰2粒，譬如我當你脫2粒或者5粒咧，我哋係100% guarantee 咧，你係脫到冇咗為止嘅。咁抵過出邊幾廿蚊一次啦，佢分分鐘要貼10次咁，我都去到呢個價啦。梗係啦，因為我哋今日特登去邀請阿陳師傅，我都需要貢獻翻啲嘢嘅，因為我都會希望幫到大家真係去了解咗究竟自己需唔需要。俾啲著數我啲網友啊，啲網台啲朋友啊。呢個好著數嘅 guarantee 喎，真係 guarantee。呢個係完全係。因為講真，佢出邊咧，就算你100幾廿蚊嗰啲咧，講到明冇得包你脫好，脫唔脫得到，總之每次計數嚇。咁你去10次，咁你都差，仲貴過佢。係。仲要係嗰啲 laser 問心講咧，我最記得咧好搞笑啊！我去做嗰陣時啊，我嗰陣時有唔知嗰啲油咧喺呢個眼皮嗰度，咁佢又搽咗啲嗰啲咁嘅叫做咩啊？嗰啲麻醉膏。咁啊，跟住麻醉完之後咧，咪去脫咯。我淨係聞到一大陣咧攞地味。咁啊，但係咧唔係唔痛嘅，都有啲刺痛嘅感覺。點解咧？我就覺得係咪揾笨㗎？因為講真，你搽得麻醉膏啊，諗住唔痛咧，但唔係。但係只不過如果你話咁樣講嘅話，佢呢個新嘅技術咧，好坦白咁講，起碼安全得嚟咧，我覺得嗰個傷害性係應該最低嘅。嗱，好老實嘅，所有嘢咧都係no pain no gain 嘅，即係。搽咗麻醉膏咧，係主要幫你保護咗，同埋令你個感覺減到最低嘅啫。當然，如果你粒物或者字個 size 比較大，我需要停留喺嗰個位置時間比較長嘅話咧，你個感覺就會大少少嘅。咁所以就等於頭先陳師傅所講啦，做嘅時候你會有啲吉吉刺刺嘅感覺，你始終係會有嘅。但係如果你粒物係比較細嘅話咧，我哋講緊個 size 比較細嘅話咧，其實我哋嘅停留時間咧就需要好短嘅話咧，其實你就未必有太大嘅感覺嘅。所以呢個都係要好清晰地去知道嗰個情況咯。好啦，我哋都拉得有啲遠啦，拉翻嚟先。我想問，係啊，但係我想問咧，因為頭先我驚我轉頭唔記得咗幫客人問啊。係面珠咧，呢啲位置都容易有物㗎喎。好多㗎，其實基本上都。你有冇諗過一樣嘢咧？大部分人有呢啲物咧，都會有一個感情嘅三角戀嘅，呢啲都係。三角戀即係佢通常拍拖或者佢感情方面咧，都經常會出現三角戀嘅情況。唯獨是一個藝人歌星咧，係佢有2粒咧比較穩定啲，但係邊2粒咧？呢個真係要睇過你個人。但係基本上有依粒物嘅人，尤其是喺個權位嗰啲咧，佢哋多數都陷入呢個三角戀咧，係比較嚴重同埋多嘅情況嘅。咁多口再問啦，咁嗰個三角戀係自己嘅衫，即係有2種㗎嚇，係啦，俾人爭或者你自己爭人，睇下你個位置而定。依家就真係喺呢度咧講真，我哋只係可以講述，籠統地解釋，去講翻俾個觀眾聽，就只不過係有呢啲咁嘅情況。但係你真係有呢啲物嘅話咧，第一你私隱嚟嘅，我唔可以去講嘅，你唔好俾上我依家。第二，如果你想知嘅話咧，你私人去 PM 阿 Winnie 或者揾我都得，我哋可以去私人去講解都可以嘅。咁但係你呢啲物係
係咪即係基本上係脱咗好啲咧？我會建議真係你去買 plan 啦，888蚊，最基本你就已經最基本解決咗你嘅擔憂先啦，係咪？咁跟住之後13888亦都可以解決到你嘅擔憂，咁所以呢個係唔係其實睇下你有幾多粒。粒咯。其實呢啲價錢咧，而家嚟到講咧，講真一句，你食餐飯都冇咗啦。佢梗係抵啦，我嗰啲5次就冇㗎啦，第6次啊冇㗎啦，你再俾錢㗎啦，佢梗係包冇喎。因為我哋真係包冇之餘咧，係完全係多謝我哋本身自己嘅客戶啦，亦都咧想多謝陳師傅嘅客戶嘅，咁所以我哋會有呢個我見你咁有優惠。心機，我講下物資㗎，你講面上㗎。如果你講第二啲，我唔講嘅。唔會嘅，唔會嘅，佢好好嘅，你放心，我會為大家咧不斷問好多嘅問題。咁我哋頭先所講咗面珠啦，咁其實面有冇話邊個位置有乜係真係好需要大部分留意住啊？要留意嘅話咧，多數要睇翻嗰個拳位嘅左右啊、上下。因為有陣時咧，除咗感情嘅掛鈎之外咧，有機會你個肝臟有問題。哦。即係你涉及到有機會係有醫學嘅問題，所以真係要睇位置而定㗎。因為問心講，即係貌之毫釐咩千里嗰啲咧，又係咁樣講。你爭1 cm 啫，又已經又唔同咗；爭嗰5個 mm 咧，又唔同咗。咁講真一句，就已經係一定要睇翻你個人嘅位置而去諗嗰件事。咁但係除咗面咧，耳仔咧？耳仔就多數咧有好多老土舊式嘅風水師傅。都係講呢句㗎啦，係咪啊？係啦，我都知，我都係老土嘅風水師傅。佢仲有一句咧，你又冇留意到，亦都冇聽到。哎呀，你一定犯水險啊，唔好游水啊咁樣嘅。其實咧，冇聽過。係啦，呢句係肯定包你一定有。啊！但係睇年紀而定啦，當然就。第二樣嘢咧，我會建議呢啲人咧應該要盡快學識游水。OK，即係調翻轉去諗嘅，我永遠都，因為你明知道有呢啲咁嘅情況嘅話咧，咁當然你學游水嗰陣時，你唔好去嗰啲叫做咧海灘啦，嗰啲成人泳池，你自己瞓喺度都可以掂到隻腳落地嗰啲咪得咯，係咪先？咁樣都浸親嘅話，咁啊真係天意啦。OK，咁啊即係反逆思維啦，你明知唔係我正面啲嘅，永遠都嚇，即係你起碼你學識咗嗰件事咧，你係咪個危險度都會幫自己減低啊嘛？係。但係呢件事係咪有機會發生咧？因為以前嗰啲風水師或者係啲老土嗰啲面相師咧，佢成日都句句都係講小心水險啊，唔好游水啊咁。其實唔好去避，唔好去忌諱，但係應該要點樣面對積極去處理咗佢。呢個係我做人嘅格言嚟嘅，基本上都係。但係有冇話耳仔係咪任何一個位置或者即係大部分啦，我哋都應該要留意呢一樣嘢咧？嗱，因為咧始終因為耳仔啊，係喺嗰個叫做歲數係1至14歲。哦，1至14歲裏邊咧有啲問題性發生咧，講真一句，你揾唔到我或者揾唔到一個有名或者係幫人嘅師傅嘅話，好難去處理嘅。但係如果你話你真係驚嘅話咧，講真一句，要睇翻佢個位置而定咯。因為我哋有一句説話咧，又叫做輪飛確反，講到我都甩甩。輪飛確反，咩叫輪飛確反？即係呢啲位置咧，啲邊位啊？邊位？耳殼我哋叫做。係耳殼啦，同埋咧，佢呢啲邊位咧靚唔靚啊？如果係唔靚，仲要生粒物咧啊，咁你就真係要小心啦。哦，哇！原來耳仔都要睇咁多嘢。喂，梗係，哇！我學相都學好耐嘅大佬。嗱，所以咧，基本上咧，通常大家都聽就係話耳仔有乜係好啊？孝順，原來咧。大師傅嘅 difference 就喺呢度啦，佢原來要睇埋咁多唔同嘅嘢，先至可以答到你咧嗰樣嘢好完美。係，我哋只係做一個今日咧係一個講解同埋俾個概念大家嘅啫，唔可以話陳説翻所有嘢啱同錯。係，如果你想真正知道個人嘅啱同錯嘅物質啱唔啱你咧，講真一句，你一係揾佢，一係揾我，一係揾我介紹佢，一係揾佢介紹我。如果唔係咧，好難去作出一個答案話俾你聽啱同錯，但係只不過起碼有個基本嘅概念俾到你哋咧，去知道有一樣嘢咁嘅存在嘅。因為我哋分工得好清晰嘅，我咧係幫你令到咧個粒物咧冇咗嘅啫。但係嗰粒物究竟應唔應該存在，或者係咪而家呢一刻就要盡快處理咗佢咧？呢個就真係唔係我嘅專業嚟嘅，呢個專業咧就要交翻俾陳師傅。所以咧，大家要分得好清楚。我教呢行食飯㗎嘛，大佬。我只係幫你哋解決咗一個問題，究竟嗰個究竟係存在住係問題定唔係問題咧？呢個就大家有冇問題啊？你話大家有冇問題？
啊，你啲 fans 有冇問題咧？冇問題。冇問題。嗱，如果大家咧趁住咧今日我捉住咗陳師傅喺度咧，我哋嘅客戶都係啦，或者我哋嘅 fans 都可以知道啦，係記得可以 inbox 咧留言問問題，我會盡量咧幫你哋咧發問嘅，等阿陳師傅去解答你哋嘅問題嘅。嗯，冇錯。咁你仲有除咗面珠燈，你仲有知唔知邊度有啲乜問題出現啦？腎咧，嗱我有聽過嘅，等我問咗個問題先，我有聽過嘅。曾經有人講過背脊有物咧係唔好嘅，係即係你要孭住啲嘢。但係咧，亦都有人講過就係嗰啲物係唔可以脱嘅喎，因為如果你脱咗嘅話咧，咁即係你冇嘢孭，咁你就冇嘢做嘅咯喎。嗱，講真一句啊，如果你喺以前啲老人家學説，我細個已經聽我阿婆講㗎啦。人孭物咧係永遠都艱辛嘅，但係物孭人咧就永遠都享福嘅。你聽唔聽到依句嘅重點？聽到。係咯，咁你如果你話以老人家嗰啲學説去諗嘅話，已經係講真，背脊有物咧唔係一件好事嚟。尤其是咧膊頭有物，又係響我自己咧，我好中意實證嘅。係。有啲膊頭有物嘅人咧，講真一句啊，佢係擔當頭家係特別辛苦嘅。哦，即係仲慘過背脊有物。仲要睇下，係啊，仲慘過背脊㗎。講真一句，即係有啲女士又好，男士大家翻屋企快啲。啊，你自己揾人睇，或者攞塊鏡照照啊。講真一句，睇下膊頭有冇乜。嗱，有啲男士咧膊頭有乜都係輕鬆嘅。點解？頭先我講咗一個重點，又係大家有冇留意？男係左，女係右。係咯，睇下你係生喺左定右啦。哦，即係我首先今晚翻去嗱嗱聲咧，就望下自己右邊咧有冇物先啊，膊頭係咪？冇錯啦，啊呢啲咪就係好玩嘅。即係如果我左邊有乜，我就可以唔使理佢咯喎。唔係，我右邊有乜我先知。你係望住你老公話抵你條咩都辛苦啦。原來係咁嘅，OK。咁係咪即係背脊有乜就係咪我頭先所講嗰樣嘢？大致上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嘅，講真。但係咪唔可以脫咧？佢哋講緊你係辛苦嘅，但係你脫咗你就冇得辛苦噶咯喎。其實你諗下啦，講真一句，以前因為冇呢啲咁嘅技術啊，多數喺背脊嗰啲咧，你諗下留意下先，佢哋唔係物嘅咁簡單，通常係物字一粒嘅。哦，係啊，通常都有少少突起。點解叫你唔好脫嘅原因係驚你危險。哦，以前冇咁高技術噶嘛，咩 CO 咩啊？冇 CO2 laser， 以前咧我記得咧啲人係買支藥水，攞支針吉，跟住之後就揦落去。其實呢啲係好危險。見過好多人咧，講真一句，佢背脊有嗰啲咧，多數咧都係小則啊，都一粒花生嘅。大起上嚟咧，試過一粒蠶豆咁大都見過。哦，係嘛？係。咁你講真一句咧，以前嗰啲技術咧，你有冇可能去脫得到啊？以前就真係冇，因為你要揦嗰個範圍，嗰個藥水咧，其實係有酸性嘅，係會傷害咗你嘅皮膚，所以可以揦走咗佢。咁所以你諗下個 size 咁大嘅話，你揦落去其實都好危險㗎，你唔知佢復唔復原。你揦完之後咧，你真係脫到都還好啊，肯定脫唔到佢，梗係辛苦啦。講咗最重要嗰一點，我受咗呢個揦嘅痛之餘，仲要最後係冇分別。係咯，咁你話係咪死火啦？係咪先？但係當然依家嘅技術有 CO 咩啊？CO2 laser。啊 CO2 laser， 咁你咁講真一句啊，你可以自動埋口咁樣計，佢嗰個復原機會咁高嘅話，講真一句梗係唔怕啦。嗱，同紋身兩樣嘢啊，紋身咧你千祈唔好紋一啲神佛啊、宗教嘅色彩喺背脊啊，兩樣嘢嚟嘅，大佬。咁但係你頭先所講啊，我頭先都捉咗一點啊，你話背脊有乜就係辛苦啊嘛，但係前邊有乜咧就係好噶嘛。咁即刻翻去係咪點樣嚇？叫辛苦啲啫嚇。咁但係咧點解為之好咧？嗱，又唔好介意啦。大家成年人啦，我唔係講一啲叫做成年嘅説話。但係有好多叫做啲三級女星啦嚇。你有冇留意佢心口有粒物字㗎？多數都好似係喎。記得佢哋係咪舒服咧？如果你咁樣講，舒服啊！呢張唔夠勁，攞個第二張。即係 YouTube 嘅朋友，你可以重播睇翻我哋睇嗰啲相啊。嗱，呢啲咧通常啊，如果你喺 YouTube 度睇到嘅朋友啦嚇，佢哋呢一啲物字咧，講真一句，佢哋多數都要咧拋頭露面，着下啲性感嘅泳衣啊，或者去到咧唔着嘅去揾食先至容易嘅啫。唔係拋頭露面喎，拋頭露
麥路森咯，交頭露身咯，係咪啊？即係變相你話佢係咪辛苦咧？講真一句，佢真係唔使擔唔使抬嘅喎又。佢揾錢講真一句輕鬆少件衫過你同我嘅喎，我講到口水乾咧，我都冇佢哋咁高人工喎。你做到咧隻手都攰晒咧，講真佢都冇咁多喎。眼都蒙埋係咪？係嘛？即係如果你咁講又似唔似咧？咁以前啲老人家學説又真係幾吻合啊，啱啱？但係你話脫唔脫嗱？講真一句，要睇翻個位置而定，同埋你個工作嘅範疇而定啦。如果你個工作崗位咧，講真一句，你係做一個 model 嘅，即係泳衣 model 嘅，真係唔好脫，脫咗你真係冇生意。咁即是其實，如果你話做 model 啦，咁如果我係要經常對人嘅，咁係咪都係見人多，我都係應該喺身體前邊嘅物都係好啲嘅咧？咁但係當然睇翻你自己嗰個工作範疇形式啦。即係如果你見人嘅話，你係做一個叫做 customer service 啦，或者係做一個 sales 嘅話咧，接觸嘅人比較多嘅話，其實呢個係幫到少少手。即係當然你冇嘅話，會唔會點一粒物落去咧？咁你可以嘅，咁但係當然又要戴頭盔啦，睇位置點㗎。我想問一個問題，我點粒物落去？如果我係用支筆，每日自己點咧？有人試過用原子筆點嘅真係。係咯，得唔得咧？即係你要整到表層嗰個皮層傷咗，你入咗落去嗰個第二個皮層或者第三個皮層，有個色素喺度。係啦，你先至有機會留低咯。嗱，呢個係一個笑話嚟，大家千祈唔好咁做，因為因為留意啦係啦，因為始終咧原子筆啊或者鉛筆啊呢啲咧都係有一啲唔好嘅物質、化學物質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咧千祈唔好咁做，呢個真係當一個我真係只係一個好奇性去問嘅啫。嗱，你就算紋身咧，講真一句都有啲色水留低啦。咁但係嗰啲色水咧係對於人體嘅傷害性唔知有冇，但係起碼係最低嘅，佢先至會幫你去紋落去噶嘛。安全程度係高啲嘅。安全程度高啲咁，所以基本上要睇翻清楚。嗱，我哋頭先講咗心口，講咗背脊啦，腳底有物係咪都係好事？哇！咁啊，恭喜你啦！係啦，我記得呢個係應該係好事嚟嘅。好多電視劇、電影咧，以前我細個都有聽過，你有冇聽過啊？腳踏七星係啦。咁啊有一句説話，腳踏一星就能管天下兵，腳踏七星就能管天下萬物，即係你勁過神咁滯。但係呢個講真一句，我又真係應該你咁耐咁嘅一星咧，你做咗咁多年咧，間唔中都有啲人咧，啲細路仔都見過，但係佢好得意嘅，細路仔嗰陣時有咧，佢哋成長嘅過程咧有陣時會甩咗。即係有啲細路仔係會有㗎。即係你意思係佢天生細路仔嘅時候係有嘅，即係佢可能上一世係做咗好多功高遺績遺留落嚟嘅，但係喺今世佢都已經係差唔多都淡化啦，咪可能慢慢冇咗。咁但係腳板底。嗱，頭先我哋講緊嘅應該腳踏七星，就應該講緊腳板底嘅物啦。咁腳面咧，有冇分別㗎？腳面基本上都唔算太大分別。不過我又有一個叫做基本嘅策略性研究啦嚇。通常咧某一啲位置，如果你冇乜肌肉嘅話咧，係多數嗰啲位都有一啲健康性嘅問題、疾病咧。即係如果你喺腳面度咧，問心講，你譬如嗰節骨嘅骨面嗰度有。哇！原來嗰隻腳咧，可能有機會受損啊、受傷嘅。OK。當然啦嚇，如果你話真係要睇翻你個人去打造啦。第二咧就係如果你話你哋最興㗎啦，如果你做美容，你有機會睇過啲客人啲 body 啊，或者個客人咧嗰個身體上邊咧邊啲位置，你可以提一提佢，喂，你使唔使揾個師傅望一望你啲物質咁樣去諗嗰件事？嗱，我哋啱啱見到咧，有位朋友就話咧，佢胸前咧有好多物嘅喎。呢個嗰個男人係最鬼八卦㗎啦。係咁，人哋問得我哋都要解答㗎嘛。有好多男人啊，頭先我哋講緊嗰啲就又真係有一個取巧，因為頭先師傅有講男女係有分別嘅。我哋頭先講嗰啲咧都係一啲女性嚟嘅。咁男士胸前有物或者痣有冇影響咧？有㗎，基本上都。咁係好定壞咧？但係大部分咧講真一句都係咧，對於嗰個叫做咧慾望比較高啲，男士嚟講有嘅話，慾望比較高，咁佢咪追，即係佢有個原動力咯。你可以咁講嘅。個慾望分好多種層面㗎。即係你自己有啲人咧，譬如男士好多咧手錶啦、汽車啦、音響啦，或者係一個叫做性慾嘅追求啦，都係一種慾望。即係你睇翻你自己嗰個層面嘅形式，或者睇你個八字咧，中唔中意某一啲嘅傾向啊，咁就。OK，咁即係
男士原來都係屬於好啦，偏向好多啲慾啦。望多咗慾望多咗咁唔係話好好，但係只不過個慾望你控制得到咧，咁你可以話係一件好事嚟嘅。O K。但係你如果你慾望控制唔到咧，講真一句就變咗錯事㗎咯。即係你可能為咗達到某啲目標或者目的咧，做咗一啲違規犯法嘅嘢㗎嘛會。係嘛？咁但係會唔會有機會可能我有啲物，可能好細粒嘅物啦，會唔會可能一段時間之後，隨住我嘅運程或者我嘅成長都會唔同，會冇咗咧？會有啲人唔使脫嘅係嘅，會有啲人係嘅，會有啲人係嘅。但係呢個情況係咪好少？唔多，係咯，因為通常呢個通常呢啲色係斑病變咁樣計咧，多數都會越嚟越深，或者係多咗一啲物質物史嘅形式出現，就好少可無啦啦會冇咗。同埋咧，始終大家要留意啊！我哋脫物脫痣都好啦，我哋都要首先要了解嗰粒物同嗰粒痣咧，會唔會係一啲唔好嘅嘢？頭先所講一啲病變啊，咁因為如果係嘅話咧，我哋就好多人咧就真係要做手術咧，去攞去做化驗咧，我哋先至可以排除。如果你太大塊嘅話，或者太大咧，咁真係要做嘅。即係等於咧，依家啱啱開完演唱會嗰個人咧，10幾年前佢拍咗一套戲咧，要剃光個頭啊，有冇印象？佢就喺個頭度咧就話無啦啦有幾笪嘢咧，一去分析嘅話咧，原來佢係一個叫做癌症初期㗎嘛。佢好在拍戲嗰陣時剷咗個頭先知道有呢啲咁嘅情況。所以有陣時咧真係要留意同埋留心嘅。即係唔好諗住話，哎呀我年紀大啫，老人斑啫，未必。即係有啲斑或者有啲物史，可能有機會原來係一個叫做病變嘅形式嘅。係啦，有危險程度喺度嘅話咧，咁我哋就要知道用唔同嘅方法，因為我哋需要知道嗰一樣嘢係咪安全啊嘛。美觀同埋玄學之餘，我哋都需要安全嘅情況下，唔希望有其他唔好嘅嘢顯現出嚟。又問翻轉頭啊，好似 CO2 嗰個咧 laser 啊嘛，佢切出嚟咧會唔會係剩翻一啲叫做渣咗可以拎去化驗？冇得拎去化驗。即係已經冇。係啦，因為佢氣化咗，所以頭先我所講啦，如果我哋當對嗰粒物或者痣係有懷疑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做手術咧，去切割咗佢拎去化驗嘅。而 CO2 laser 咧，二氧化碳激光咧係做唔到拎去，係比較難啲，除非你個 size 真係比較大啦，咁我哋就會容易啲嘅。如果唔係咧，其實都會比較難去做到呢一樣嘢嘅。即係起碼今日咧講解好多一啲叫物痣啊，或者係色斑病變嘅形式咧，由醫學或者係一個叫做專業嘅美容角度去睇，跟住用玄學角度分析咧，起碼大家攞咗好多唔同嘅層面資訊先。即係同埋嚟到講咧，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真係講真一句，喂，你俾我睇一睇要錢㗎。係啊，今日咧呢一個咧已經咧係包含咗咧，我可以幫大家咧已經咧要求咗阿陳師傅咧幫我哋去解答。到時咧其實你哋可以咧真係需要嘅話咧，就只需要 send 張相俾我哋，咁我就會幫你交俾陳師傅，咁陳師傅就已經可以解答到㗎啦。當然嗱，除咗有物之外咧，其實咧我哋可能好多客戶咧都會有其他嘅問題想了解嘅，咁。到時問阿陳師傅嘅話咧，陳師傅有冇折扣俾翻我哋嘅客戶先？經你哋公司嘅話咧，可以俾個優惠折扣嘅咁就9折。你話事啊？好，9折，大家記住啊！到時咧有真係有需要嘅話，亦都可以問陳師傅。咁但係都要知道，其實除咗陳師傅可以睇到面相之外，其實你仲有啲咩會做提供有做嘅服務咧？你講我嘅服務，梗係啦，好多㗎，基本上有咁我嘅客戶都照知道有啲咩可以揾最你啊嘛。拿手梗係風水八字啦，面相嘅更加唔使諗啦。跟住咧就係有幫人祈福啦，同埋一種叫做消災嘅形式咯。即係譬如好似嚟緊嘅25號咧，天赦日，我有一個祈福消災嘅日子咯，我都有。祈福消災又係啲咩嚟嘅咧？即係基本上我要因應翻唔同嘅日子啊，原來咧有一個唔同嘅能量嘅磁場。你喺嗰啲位置度咧，做翻一啲應該恰當嘅嘢，可以令到嗰件事情咧，譬如淡化你啲業障啦，祈福嘅能力啦，係咪會高啲咧？係會得嘅，咁所以就係有呢啲咁嘅情況出現。現場觀眾有問題。係。咁背脊乜多咪要做咯？背脊乜都係一定要做㗎。做冤親債主咯。係啊。係嘛？唔單止，仲要係買 pen。買 pen 唔止要買 pen，因為你背脊比較多嘅物嘅話，唔止要買 pen。同埋要睇翻清楚嗰個問題性嘅，講真一句，你講得都啱。但係好多人咧真係唔知背脊有物史係有啲咩原因嘅。
咁但係當然啦，譬如我哋知嘅話咧，佢又肯俾我哋，因為始終你着住件衫我唔知㗎嘛。咁你始終都要去剖白咗你件事情，我哋先知咯。即係當然你譬如你喺塊鏡度影張相嘅話，起碼一目了然去講嗰件事啦。咁嗱，大家留意啊，呢一個優惠咧，今次呢一個優惠咧，我哋只係咧 for 呢3日之餘咧，淨係 for 面部嘅襪嘅，面部嘅襪節而唔超過4mm嘅。係啦，大家要留意翻呢一樣嘢。點解啊？因為身體嘅物質咧、size 啊各方面咧都會同面嘅都會有分別嘅，咁所以我哋就會睇翻到時嗰個情況，而實際嘅情況我哋先至可以解答到你嘅。咁所以呢個優惠只係放面部嘅物同字嘅啫。OK， 咁好啦，頭先所講啦，你都會有其他嘢做啦，我都漏咗一個好重要嘅問題就係，如果個客人真係需要去脱物，了解咗啦，佢真係需要脱物同字啦。需唔需要？即係當我相信呢一樣嘢嘅時候，玄學當一個參考嘅時候，其實有冇話真係要揀時辰啊？各樣嘢先至去做咧？如果你話揀時辰咧，睇翻佢個人啦。點解咧？亦都有個好處嘅。有啲人咧，你呢個問得幾精同埋幾好。有啲人咧真係脱咗10次咧，都未必脱到。原來佢揀錯時間去脱嘅。OK。即係譬如咧，啲物質係咧喺我哋玄學屬土嘅。如果你揀響晏晝咧，瀨嘢啦。即係中午嘅時間最強嘅火咧，你越脱咧，佢好似越生越多㗎。但係如果你揀啱你自己同埋揀啱個時辰去脱嘅話，原來咧嗰個脱嘅範疇同埋個形式係會比較容易啲甩咗去嘅。講真㗎。原來大家都有影響喎，除咗個技術啦，幫你操控嘅。操作者個技術之餘咧，原來都有一個玄學上嘅解釋咧，有啲時候係比較難脱啲嘅，咁所以大家要留意啦。咁所以呢一個咧係 100% guarantee， 就算你揀錯咗時間咧，都唔使擔心嘅，我哋都會幫你搞掂佢嘅。但係，喂，你間公司咧，你講真一句啦，你係恩滋滋咁細間咁樣，俾人哋點樣睇點樣揾你？一陣間快啲 send 翻條 link 出嚟。係啦，我哋等陣 send 翻條 link 俾大家，咁大家可以喺 Facebook 聯絡我哋啦，或者 WhatsApp 聯絡我哋都得嘅。YouTube 嗰度都可以 send 嘅，但係只不過遲啲去擠翻落去啦，我哋。係啦，咁我哋轉頭就可以 send 翻出嚟。咁如果大家之後有需要咧，都可以隨時去聯絡我哋。今日大家覺得精唔精彩，同埋今日大家覺得豐唔豐富啊？嗰個講個話題。我專登揾啲靚嘅話題俾你哋啦，人哋咁樣去嬲我去講呢啲咁嘅 topic，我話好啊，即刻講到啦，解答咗。出咗公司名。YouTube 出咗公司名。有冇電話？有。我出埋個電話。好啊，我轉頭俾埋你一個電話。有，我揾到啦。好啊，同埋咧嗱。今日咧只係一個開頭嚟嘅啫，我祝得阿陳師傅咧就一定唔會咁快就解完咗嘅，因為其實玄學同醫美咧都有好多相關聯嘅嘢嘅。咁我哋除咗講咗一個最 common 或者大家都咁多年以嚟咧，大家都追求住嘅就係脱物，因為大家成日都會永遠淨係記得一句面部嘅物咧十居其九都唔好嘅。咁但係除咗物之外，我下次咧會捉住阿陳師傅咧就係講面上，因為咧。面上都好多嘢影響住嘅喎，咁但係有啲嘢未必改變到噶嘛，大家覺得，但係原來喺醫學美容上面亦都可以幫助到。頭先所講嗰句咧，不過當然依家輕描淡寫咁樣帶過啦。譬如你呢啲咧紫色宮啦，我哋叫做呢啲位置咧，其實應該有好多女士都要做一啲叫做咧眼科美容或者手術，去搞掂佢比較靚啲嘅。點解？下次先講。係啦，呢個咧有咩問題？快啲講。係啦，咁樣所以咧，到時咧，大家如果有乜嘢問題，有咩之前咧都可以聯絡我哋咧。咁當日咧，我都會捉住阿陳師傅咧，幫大家去問晒嘅。今日就淨係講物資啫，嗰個點解要脱咧？下集或者揾佢個位置咧，或者係有機會上去公司度咧，直接講俾大家聽。得唔得？阿明明有咩問題？你哋各位有冇問題？你啲 fans 有冇問題？我哋啲 fans 咧都。冇，佢哋主要咧就係想知道之後點樣聯絡到阿陳師傅，因為佢哋好想知自己嗰啲物同字咧。呢個就要我之後咧 inbox 或者我私底下咧完咗之後咧就同阿陳師傅聯絡啦。呢個係嗰個情況。9萬幾個人問你啦，已經我啲同事咧嗱，大家呢3日都可以隨時聯絡我哋嘅。咁我哋啲同事亦都會盡快咧同大家聯絡翻咧，去安排翻之後嗰個療程啊，嗰個大家可以留意下阿 Winnie 間公司啊，並非一般普通嘅美容公司啊，佢哋係幕後有醫生去進駐喺間公司度幫你對
清理翻你哋所有嘅肌膚問題啊。係啦，呢個就係安全嘅最重要啦，因為我哋自己咧都有自己嘅醫生嘅，咁所以咧佢哋當你哋遇到有任何問題皮膚上嘅嘢咧，咁我哋都會有醫生跟進翻嘅，所以呢一個咧大家係可以放心嘅。如果你係講啲物質有機會紋身遮咗嘅話咧，係嗰個位置嘅影響性，睇下你個紋身係紋咩啦，咁亦都要。你紋嗰啲嘢個影響性係正面嘅，個能量高嘅話，係會覆蓋咗一啲唔好嘅位置問題咯。但係你紋啲咧，而家有好多年青人懶叻懶靚，有骷髏骨頭，有十字架，嗱呢啲咧講真，佢會加劇咗你粒物質嘅問題性惡化㗎。嗱呢個係運程嘅講解。咁但係如果佢真係有個紋身喺上面遮咗咯，咁嗰粒物質仲需唔需要脱咧？基本上要睇翻嗰個紋身係乜嘢。我都係咁講，即係如果你個紋身係一個正面嘅，譬如簡單咁樣講叫幸福兩個字，嗰粒物質自然咧歸向幸福嗰一方面去諗嗰件事咯。你可以話唔脱住都得。Hello，但係如果你話你紋個骷髏骨頭或者紋個咧，依家有啲西人啦外籍人士，佢明明咧係一個女士，真係紋隻雞呢個字喺個心口度，咁你諗下嗰粒物質佢係引致到佢會點啊？係會有機會佢原來做一啲係唔見得光嘅工作範疇比較多咯。但係大家要留意啊！如果喺嗰粒物質上面咧，你係紋咗身嘅話咧，佢有個色素喺度咧，亦都會影響到咧我哋能唔能夠脱到嗰一粒物質嘅。咁所以咧，因為你嘅色素啦，你紋身嗰個色素啦，各樣嘢咧，有啲人會用藍色啊、綠色啊、紅色啊或者其他顏色嘅，咁都會影響到究竟做唔做到嘅。咁所以呢個就真係到時咧先至知道啦，睇翻每一個人個情況啊。咁所以呢個大家就要留意翻啦。精彩冇㗎嘛？講到呢度咧，仲有冇其他嘢想補充？解唔解答到大家？起碼對初步原來物質咧，我需唔需要脱咧，都有一大堆嘅一個嘅學問喺度嘅。咁我哋都好多謝咧陳師傅今日幫我咧同我嘅客戶咧都解答咗呢一方面嘅問題先啦。係啦，希望係真係可以幫到大家了解更深，而當中有好多人咧，即係想知道啲物質嘅問題性咧，係可以重溫翻佢嗰個專業嘅 Facebook， 或者我 YouTube 或者我 Facebook 都會有重溫㗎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想要個人去講解嘅話，麻煩聯絡阿 Winnie 或者聯絡我，先至可以去講解你精要嘅位置問題。應該係話可以更加精準地解答到你。係啦，冇錯冇錯。更加精準地解答到你。因為如果你就咁講咧，好難講你啱同埋唔啱，或者係好與唔好。即係如果你係知道自己嗰個問題性嘅話咧，你可能話揾我哋去。如果你話再想去了解，當然啦，你買個 plan 了解晒啦，咁就係啦。總之咧，呢一個 plan 咧就一定可以幫大家咧。阿陳師傅已經應承咗㗎啦，一定咧會話到俾你哋聽咧，邊一粒物一定要脱，一定要脱嘅。係啦。咁我諗呢一個係最重要啦，大家都希望咧嚟緊咧越嚟越好運㗎嘛，係咪先？梗係啦，嗱，基本上嚟緊係越嚟越多精彩嘅嘢，留意陳元日同埋留意啊Leo 咩啊 ？Leo Kinek， Leo Kinek， Leo Kinek， 我讀慣中文唔識英文㗎嘛。Leo Kinek， 我哋有更加新嘅動向發展咧嚇，或者係有啲咩嘢去 crossover 去為大家去分享講解嘅話，記得留意啦，同埋幫手點讚我個 YouTube 頻道同埋訂閱，因為我要夠500個人，我先有其他嘢做。係啊，咁大家點閱咧、點讚嘅時候咧，都可以咧拉埋我哋個 Facebook， 我哋個 Facebook Leo Kinek 個 Facebook 啦。咁到時咧之後亦都會有更加多嘅話題啊，可以同大家分享。或者大家係邊一方面咧想了解更多嘅話咧，咁亦都可以 inbox 我哋咧。咁我就會捉住陳師傅咧。捉佢啲時間去幫大家解答。其實你知唔知有啲飲食啊或者係食療咧都有幫助？你哋就算醫美咧都有建議人哋食啲營養嘅嘢㗎嘛，都對玄學運程有關㗎。咦？有冇得透露啲啊？美白你係咪食咗一定美白咧？美白嘅人咧係咪一定要美白先有運行咧？點解有啲人要曬太陽燈咧？係咪先？一白遮三醜嘛，但係有啲人有本同色更加之美豔個噃，係咪？唔一定個個都。咁又係曾經有一個明星咧，黑咗之後咧，發到風生水起。係啦，係嘛？原來真係有幫助嘅。咁想了解更多呢一方面嘅嘢咧，留意我哋啦。係啦。
記得 like 啊，同埋記得 like 啊，OK，咁今日係咁多啦，唔好講啦，多謝晒 OK， ，thank you，拜拜拜拜。唔停咗佢先喂，上邊 Facebook 嗰個。